500個女士。唔係俾我啊，一陣間你哋抽獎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李醫生咧又贊助咗好多嗰啲咩嚟㗎？愛半糖嘅玩具啊，即係佢掛住喺個背包嗰度。而家到邊個？哦，咁即係交俾你啦，開俾幾句金句嚟聽下。大家咧係一個好幸運嘅呢個團隊裏邊，就係話我哋嚟講喺呢一個2025聽唔到啊？聽唔到啊，大聲啲。喺2025年嚟講咧，喺香港籠罩住咧係一啲咧係比較上低迷嘅經濟嘅氣氛，但係喺香港嘅一個行業裏邊，呢個行業居然可以做到35% 嘅增長，即係大家亦都要問一問，究竟呢個行業能夠俾到我哋乜嘢機會喺度做？唔係咁容易嘅，因為香港係一個好獨特嘅喺地緣關係上邊係一個好獨特嘅地方。香港當然可以做翻香港本土嘅市民嘅生意，但係更加係可以做到呢個大陸客戶嘅生意。唔係咁啊，淨止而家台灣、東南亞、韓國嘅人都嚟香港買保險。嗱，呢樣嘢咧係我哋 CEO 阿 Elder 透露嘅。咁樣，我哋喺呢個成個環節裏邊，我哋喺一定咧就要將把握呢個好好嘅機會。究竟我哋點樣能夠將我哋自己嘅事業更上一層樓？我好高興咧，就喺2025年咧呢一個 Blue Ocean 呢個 district 咧係可以做到1180萬 FIC， 係破咗佢哋自己紀錄嘅，係破紀錄係嘛？咁亦都咧喺2025年，我哋咧就係 ABDD 嘅同事 Emily 喺度啦，係啱啦。佢居然咧就係挑戰我哋呢啲咁資深嘅區域，俾咗一個 challenge 我哋去做。呢個 challenge 咧就係 ASI 嘅 challenge。佢話我哋一定咧要做到 minimum 40個呢個 MDRT， 咁然後咧先至可以咧考慮俾我哋咧去呢一個咧係啟德區嘅 ASI。我哋卒之令佢好失望。我哋係做唔到40個 MDRT 嘅，我哋係做到41個。而最好玩嘅就係嗰第41個，就係產生住我哋 Blue Ocean District 裏邊咧，係一位咧係漂亮嘅女士，就係Yuki Lau。當日咧，佢批呢一個第41位咧係驚險萬分嘅，因為咧到最尾嗰1分鐘，呢個4點半鐘咧，呢一個咧就係 ASI 嘅 Enquiry Counter close 啦，佢居然有個 pending 出嚟，死唔死？咁於是乎，我哋嘅長跑高手阿 OPPO 咧，就喺呢一個 Manhattan 跑到 ASI。上到去呢個35樓頂住阿 Edmond 嗰度閘，唔準佢收檔。係啦，你咁收檔落閘啦，我就閘咗你個頭去，咁樣。哇！卒之咧喺最尾嗰分鐘咧，批咗嗰張單咧，嗰張單係有22萬 FIC。所以咧，佢咧亦都咧係做到呢個 SLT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係成個團隊。我哋咧集中晒精神，我哋一定要做好其他喺呢個餘下嘅8個月嘅 challenge period 裏邊要做嘅嘢，就係我哋要做好我哋嘅 FIC 數，做好我哋嘅活動量，亦都咧係做好我哋嘅仲有咩喎？叫做咩？請人啊！請人就頭啦。
我相信大家淨係可以做得到嘅呢樣嘢，係咪？咁啊，今日嚟講咧，我哋係選擇咗呢個新嘅地方，咁就亦都有美酒佳肴，咁亦都有好靚嘅呢一個係紅酒啦、白酒啦、啤酒啦，有呢個係威士忌加茅台啦，嗱咁樣即係大家不妨飲得醉嘴地咧，聽日朝頭早唔翻工咧，我就都睇唔到啦，可能我自己睡埋，係啦咁樣。咁就到而家嚟講，我就交個咪就俾阿 Terry 同我哋講嘅。